藍色嘅門，藍色玻璃櫃台面，仲有藍色大櫃。男戶主本身咧，同女戶主咧，佢哋都好中意藍色啦。咁藍色裏邊咧，咁其實我哋會有分灰藍色啦、淺藍色啦，跟住中藍色啦、深藍色啦嘅綠色帶少少藍色嗰啲啦，嘅 Tiffany Blue 咁樣。咁我哋今次個戶主咧，就叫我哋幫手揀咗一隻 Global Blue。第一時間我會諗大海。我會覺得會 feel 到好寧靜，佢會想有一個地方會係想帶俾我舒服，好似望住一片大海嘅感覺咁樣咯，寧靜思考嘅感覺咁樣嘅。由於呢一種藍色偏深，設計師話為免顯得家居暗沉，應用嘅比例配搭都需要經過深思熟慮。太多嘅藍色啦，你會覺得佢會好凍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又要加翻少少可能暖色系嘅嘢，咁可能係深綠色啊，佢係胡桃木紋嚟嘅。咁我哋其實咧就點解會用條紙咧？咁因為咧其實咧下邊咧，其實我如果留心啲睇咧，其實有好多個櫃桶喺下邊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咧睇落去冇咁好似好多個吉格格咁樣咧？咁其實我哋就會用咗條紙嚟做一個隱藏。咁啊，conceal咗嗰啲每一個櫃桶同櫃桶中間嗰啲線咯。藍色櫃嘅體積相對龐大，放喺大廳更加需要點綴。太多深藍色嘅話咧，其實會感覺到壓迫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咧啲櫃咧都唔係話四四方方咁樣。即係可能你會見到中間我哋突然之間會留翻個空間，跟住突然間有個鋼架咁樣，又或者係突然之間下邊會預翻個窿窿，俾男戶主、女戶主咁樣擺一部智能嘅吸塵機下邊，令到成件事嘅話 architect 啲，即係唔好話咁bulky每一件事。櫃門就要好睇翻嗰啲 detail 位究竟係用緊啲乜嘢嘅顏色去襯托咯。咁如果你話好 plain 嘅一塊深藍色嘅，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好高貴嘅門咯。我哋咧今次咧係用咗古銅鋼去襯托深藍色嘅，會帶俾你高貴嘅感覺之外咧，會有一種另外嘅化學反應咁樣啦。你會覺得佢哋其實好 match 嘅。瓦面設計嘅櫃身連鋼材，同旁邊光面嘅石材牆身質感唔同，但相襯。光亮明亮少少嘅嘢嚟，令到佢唔好話好似好 deep。我哋喺客廳嗰度咧，我哋就會用咗另面嘅藍色嘅仿雲石磚啦。咁而喺中間咧，我哋用咗一個金屬鋼嘅鋼架咧，同深藍色嘅櫃咧做咗一個分隔線。咁咧，佢哋 in between 佢哋兩個中間呢個鋼架咧，就可以好似一個磨合咁樣咯。咁啊，將一個磚同埋一個藍色嘅櫃就 match 埋一齊。我哋同男戶主咧都覺得呢一個位咧係一個客廳嘅位啦，咁係比較eye catching 啲嘅，咁所以就想佢變成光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用咗好多方法揾到依幅圖啦。原圖啦，跟住再印落去一個岩板上邊，先至做到呢個光面嘅效果咯。咁其實佢係唔係一個真嘅雲石嘅，佢只不過係一個長布印上去嘅一個岩石，佢係一幅長布嘅圖案嚟嘅。其實你會見到佢裏邊仲有大少少金色。如果係喺坊間要揾到一隻咁樣嘅石嘅話，其實已經係我諗係極少機會先會揾到一個啱客人心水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就決定自己去custom make 一隻雲石出嚟，就會感覺好似雲石，但係其實佢唔係雲石嘅仿雲石磚咁樣咯。始終圖案係經電子印刷喺岩板上，並唔係天然。如果想再襟用啲嘅話，就需要小心打理。長時間射佢嘅話，咁佢會變色嘅。咁適合係用喺室內呢個地方嘅。佢嘅面咧，咁佢而家係就咁印咗喺個面度啦。咁所以就唔可以用清潔劑去抹佢咯，只能夠用濕水去抹佢咯。嚟到主人房揾唔到藍色元素，反而有更多嘅係粉色。藍色嘅話咧，其實喺廳嗰度咧可以帶俾 noble 嘅感覺啦。咁如果喺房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會帶俾男女戶主可能有啲凍啦，好沉寂嘅感覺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係喺房嗰度咧就會做翻少少粉色系，咁啊令到成件事嘅話咧就會溫馨好多嘅。主人房嗰個床背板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做咗一個全高嘅 feature wall 啦。咁啊上半部分咧，我哋就用咗一隻粉紫色嘅。咁啊下半部分咧，我哋就會用咗一隻淺灰卡其色咁樣咯。污糟咗少少都冇咁覺。
至於男戶主嘅工作間，貴族男再次呈現眼前。不過焦點都好輕易被豐富嘅模型珍藏搶走。咁我哋會同男戶主先了解咗佢有幾多嘅模型啦，佢嘅模型嘅種類係啲乜嘢啦，咁佢哋嘅大細係點樣啦，咁先至開始設計呢一個模型櫃咁樣嘅。除咗係一個展示櫃之外啦，咁男戶主咧都會其實自己都有好多即係好多文件上嘅嘢要收納啦。咁所以我哋喺下邊嗰部分咧，咁我哋就做咗啲儲物櫃啦。咁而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都做咗儲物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男戶主咧唔希望咧喺佢做嘢嘅時候嘅話咧，呢一邊咧係一個 display 櫃咁樣，佢唔希望前面全部都係啲display 嘢，咁樣就其實會好阻礙佢專心做嘢咯。咁所以咧就會安排咗啲 display 櫃喺呢一邊 L shape 咁樣。今集先睇到呢一度，唔少家品都會用上木材或者皮革，經過年月使用，容易變得殘舊，甚至係破損。唔想將佢丟棄，透過翻新就可以延長佢嘅生命。復修嘅過程係點嘅呢？敬請留意下星期嘅家居智庫。觀眾如果有自用放盤、租盤，有好嘅設計想介紹，希望揾專人幫手驗樓嘅話，都歡迎電郵俾我哋嘅。節目時間夠啦，拜拜。